第七課有人玩。喂，華哥喺度嗎？佢唔喺度，佢出咗街咯。你知道佢去咗邊度？唔知，你打佢嘅手提電話啦。佢嘅電話幾號？0903784171。唔該晒。請問張生有冇喺度？對唔住，張生出咗去。請問你係邊位？我叫李中元，我係張生嘅朋友。你揾佢有咩事？我有啲嘢想問佢。麻煩你一陣再嚟過好嗎？好，唔該。請問呢度係長城公司嗎？係啊，請問有咩事？我想揾你哋經理鄭生。對唔住，佢開緊會，麻煩你等一陣。唔緊要。請坐，請飲茶。唔該。